Hello，大家好啊！萬千星輝頒獎禮2025咧，終於都結束咗啦。咁喺尋日咧，長達幾個鐘嘅紅地毯加電視嘅直播咧，如果要大家由頭睇到落尾咧，其實都幾辛苦嘅。咁呢啲咁辛苦嘅嘢咧，大家就唔使夾硬去做啦，因為我已經同大家做咗。咁今次咧，希望出2條片啦，包括係上集嘅紅地毯同埋下集嘅頒獎禮，可以同大家咧用相對短好多嘅時間嚟分享晒呢2個節目。咁大家首先睇到封面嘅內容咧，都幾豐富同幾有趣㗎。咁呢啲內容咧喺今日條片裏邊咧都會全部講到嘅。咁首先咧先提一提啦。咁我尋日咧喺 live chat 度咧就睇到有個網友留言咧就講 Chantel 大個之後咧似 Kelly 張希文喎。哇，咁聽落都覺得唔錯，所以我今日咧就將佢2位咧都擺咗喺封面度。咁另外咧我仲聽到有人講咧 Chantel 咧又肥又矮，喺娛樂圈裏邊咧係做唔到一姐嘅。咁呢樣嘢我當然係十分之唔同意啦。好多明星咧都好矮嘅，例如蔡依林啦，咁完全咧係唔影響人哋成為天后嘅，唔該。咁另外咧肥肥地當然亦都係佢嘅福氣嚟㗎啦。咁至於身材管理方面咧，佢確實係有比較大嘅提升空間嘅。咁當然希望佢亦都可以做好呢方面嘅提升啦。咁大個女之後咧，真係似張希文咁，其實都好唔錯啊。咁點解今次嘅紅地毯我攞出嚟講，上次 TVB 台慶嗰啲我又唔講呢？咁首先咧，比起上一次 TVB 台慶嗰個咁嘅5毛特效嘅紅地毯環節咧，今次咧其實已經係好咗好多噶啦。因為上次嗰個咧真係實在太肉酸到我都費事講啦。我覺得大部分嘅 artist 咧應該都係喺梳化服嗰度攞啲戲服嚟着出嚟行嘅啫。咁今次畢竟係一個有 sponsor 嘅大 show 啦，咁相信佢哋都係會有悉心準備到嘅。咁但係悉心準備完咧都仲係咁肉酸嘅話咧，咁真係好值得攞出嚟講講嘅。呢批相咧全部都唔係我自己去 cap 圖嘅吓，講明。即係我唔係專登 cap 人哋肉酸嘅嗰一忽出嚟俾大家去睇嘅，呢一啲相咧全部都係官方擺咗上網噶啦，係專業嘅記者咧攞住一啲專業嘅相機咧現場影出嚟嘅，包括亦都會有 TVB 自己官方嘅攝影師影出嚟啦吓，咁都係咁嘅款嘅話咧，咁大家就可想而知啦。咁首先從左邊開始睇起有林素儀啦，咁呢個碌我都唔識講啦，你哋可以睇埋佢下邊成身嘅，真係更加唔識講。睇完之後，琴晚討論度好高嘅 Yoyo 姐啦，咁佢呢一身嘅打扮咧，好多人就講佢好肯派福利咁樣，咁我覺得佢呢個福利咧實在係派得有啲飽飽滯滯咯。其實咁樣着咧冇美感之餘咧，真係唔知搏乜嘢嘢，仲有少少嚇親人咯。咁講開嚇人咧，就關嘉敏呢個造型咧就更加之嚇人啦。你記住下，呢一個都係官方記者影出嚟嘅相嚟嘅，好似包住啲紗布喺個頭同條頸咁樣樣，有啲周星馳電影嗰啲 feel 咯。可能佢為咗走呢個搞笑路線而用心良苦。咁再睇下咧，蔡潔呢度咧，可能好多人都會質疑啦。咦，蔡潔睇落都幾靚啊，做咩你會話佢嘅？唔係，其實我主要咧就係覺得佢呢個背脊啦，佢其實背脊咧呢度係有件咁嘅背心嘅，有件肉色咁嘅背心咁嘅衫喺度嘅。呢個真係好奇怪。即係如果你睇翻張希文嗰個咧，或者高拎嗰個，你就發覺人哋係露咧就真係成個背脊露出嚟。女明星嘅背脊咧一般都會保養得比較好嘅，同埋佢亦都唔肥啦。咁皮膚亦都唔係話有啲咩問題。一係咧佢就直接露到底，即係將個背脊都呈現埋出嚟，就唔好突然間多一件呢啲好似工人牌背心，其實就唔係咁好睇啦。咁另外戴祖儀呢個咧就係成身嚇人版啦，其實同林秀儀嗰個都有啲似嘅，你成身睇佢咧都覺得好嚇人。咁雖然佢話佢就係悉心打扮咗啦，特別有展示到美感啦，咁但係我覺得係完全展示唔到美感嘅。一係你呢對黑色絲襪就直接唔好着，如果唔係咧，成身睇落去似嗰啲英式工人、英劇美劇咧嗰度嗰啲工人咧，都係有啲咁嘅花款喺度。另外咧，你哋仲有冇發現啊？其實佢哋每一位咧，除咗喺服裝上邊有啲問題之外，個髮型咧都係差唔多好有問題嘅。唔知點解咧都一定要突幾條頭髮鬚喺度。咁如果你話呢個係今年最興嘅髮型咧，就係咁樣撩幾條頭髮出嚟咧，咁只能夠講佢哋嘅髮型師都撩得唔係幾好咯。咁除咗頭先嘅衣着災難組之外咧，我哋就進入咗正經嘅環節啦。包括有第一組別就係女神配對計劃組。咁女神配對計劃組裏邊咧，我覺得首先 Sophie 同 GM 咧嘅搭配咧係 OK 嘅，並且咧喺色系方面咧，亦都睇上去比較舒服嘅。咁當然啦，4位一齊行紅地毯嘅時候咧，顏色都係舒服嘅。咁當然啦，啱啱頭先講完關嘉敏啦，咁啊唔再講佢呢個包頭包頸嘅造型啦。希望佢唔好學咗梁敏巧咁樣為咗呢個造型突出咧，而去搞一啲奇裝異服嘅打扮咯。咁由於關嘉敏嘅呢一身造型嘅襯托底下咧，就顯得李子晴咧係特別好睇同埋順眼嘅。咁呢度咧仲同大家補充下。你要嚟行呢個紅地毯咧，除咗你係入
咗圍之外咧，仲要係公司俾你去行嘅。咁有啲人咧可能係5強都唔入嘅，咁但係公司諗住俾機會佢啦，咁就會俾佢嚟行咯。李子晴嘅外形咧，同埋佢喺《愛回家》裏邊嘅角色嘅人設咧，其實觀眾嘅觀感咧係好好嘅。但係就好可惜喺女神配對計劃裏邊咧，一開始就俾人鬧到飛起身啦。咁當然啦，佢今次有份出席紅地毯咧，亦都係可以睇得出咧 TVB 係有心繼續俾機會佢行落去嘅。咁 GM 同 Sophie 就唔使講啦，佢哋係今年嘅最強 CP 啦。咁下一集頒獎禮裏邊咧，我都會重點去講下 Sophie 嘅，因為佢有獲獎嘛。接住落嚟咧就係新聞女王組啦，咁新聞女王組裏邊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包括就係有 Joeman 同埋 Joeman 嘅，咁當然亦都有佢嘅男 partner 何廣沛啦。咁呢度咧就係我自己嘅私心同埋偏心啦。咁因為比如話家嫂啊、坤哥嗰啲咧，佢哋係有獲獎嘅，所以喺我下一集裏邊咧亦都會講到佢哋，咁所以呢度特別俾版面啦。咁因為 Joeman 好可惜啦，攞唔到最佳女配角，咁但係我又覺得佢好好喎，所以我就專登留咗版面嚟講佢啦。咁係咁噶啦，我個人係偏心噶嘛。咁 Joeman 琴日嘅出場咧，其實一出到嚟咧，我就因為睇得多嗰啲 comment， 我第一時間咧喺我腦裏邊咧就諗起，一定會有好多網友話姐姐真係好帥啊，哇老公啊。咁另外咧 Joeman 套衫咧亦都係着得比較好睇嘅，我覺得。咁呢度亦都可以講下，其實佢係唔使灰心啦，因為原來佢先係22年先加入 TVB 嘅，佢喺女配角裏邊原來最後5強都冇入圍嘅，咁但係亦都俾機會佢哋行紅地毯啦。我覺得佢之後嘅機會咧仲係相對比較大嘅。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紅地毯嘅 Rose Voice 組啦。因為咧首先嗰個 artist 咧，佢同咩人一齊行紅地毯，同埋你用啲咩車去接佢咧，你就會睇得到佢嘅 cast 佢嘅份量係有幾高噶啦。咁首先咧，全晚嘅紅地毯裏邊咧，當然來來回回接咗好多組嘅 artist 啦。咁其中咧有5組咧係用 Rose Voice 去接佢哋嘅。咁呢組咁具份量，梗係要拆開嚟睇啦。首先張希文同埋高鈴咧，一定就係 TVB 力捧做一線嘅親生女嚟嘅，佢哋就係未來想捧去做視后嘅人啦，所以咧佢哋係搭住佢哋嘅一哥陳豪同埋馬國明嘅。咁另外男仔方面咧，周家樂就係毫無懸念 TVB 係重點捧佢嘅，咁今年咧仲同佢升級咗，搭一個最強嘅阿姐去俾佢嘅。所以佢哋齊坐 Rose Voice 啦。另外咧就係前一哥林保怡啦，咁人哋又肯翻嚟撐場，你又冇獎俾人攞，咁你好好招待下人哋都應該啦。咁所以保怡咧都係坐 Rose Voice 嘅。咁另外咧李思華亦都係一樣啦。今次你又冇獎俾人哋攞，咁人哋亦都係翻嚟撐場嘅。咁並且我覺得TVB 對佢都係重視嘅。後邊咧可能仲會有啲其他嘅合拍劇咧去揾佢去做嘅，都安排咗佢同一哥級別嘅保怡一齊行紅地毯啦，同埋仲係一齊坐 Rose Voice 嘅。咁另外我哋嘅女王 Man 姐佘詩曼咧係搭住今屆嘅出爐視帝 Bosco 咧一齊去行紅地毯，同埋一齊坐 Rose Voice 出場嘅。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對上一次阿佘過嚟行紅地毯咧係2023年，佢係壓軸一個人最後去行紅地毯嘅。咁當時女王嘅架勢咧，其實係唔需要任何嘅男明星。咁 Bosco 咧係冇攞過視帝嘅。咁正常嚟講，除咗你話喺個劇嗰度搭配一齊之外咧，其實亦都會隱隱約約可能會暗示咗 Bosco 要準備做視帝咧。睇完頭先嘅高級威爆組咯，咁我哋梗係要睇下娛樂圈人情冷暖組啦，就係一線非 Rose Voice 組啦，即係一啲一線嘅男女主角咧，佢哋咧係冇得坐 Rose Voice 嘅，同其他人一樣都係用 MIBA 嚟接嘅啫，包括有羅子溢啦、陳展鵬啦同埋偉哥嘅，真係不勝唏噓。咁當然啦，呢度亦都睇得到咧 TVB 係有心捧陳曉華嘅，所以就安排咗一線嘅羅子溢啦，同佢一齊行紅地毯。當然呢度我知道你哋有人會講，因為佢哋同一部劇啊嘛，咁呢個當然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啫。咁你亦都可以唔俾佢搭嘅。咁既然咁樣搭配得到咧，都係想俾機會陳曉華嘅。咁我相信如果楊怡嚟嘅話咧，咁啊佢兩個一定係坐 Rose Voice 嘅啦，唔使講。咁下邊呢組咧就更加唏噓啦。咁陳展鵬都係男主角啊，偉哥亦都係最受歡迎女角色啊，而且 TVB 嘅親生女，同埋觀眾緣都幾好下嘅。唔知點解係3個人逼一部 MIBA。咁呢度亦都睇得到咧，羅子溢今屆咧可能都冇乜機會去做視帝嘅啦，因為你睇下咁嘅安排。
除咗人情冷暖組之外咧，仲有令人唏噓組，就係呢個事後三人行組啦。即係你作為事後級嘅人馬，例如偉哥啦，或者上屆嘅事後龔嘉欣啦，佢哋咧除咗係坐 MIBA 之外，仲要3個人逼一部車，而且咧另外同佢一齊行嘅咧，仲有一啲比較弱嘅人。上屆嘅事後龔嘉欣啦，同埋 TVB 都比較中意嘅 Yoyo 姐啦，兩位比較資歷深嘅女 artist 咧，都要去夾住一位咧樂小姐力捧嘅新人 Aska 啦，咁另外呢度我覺得其實中間咧條戲應該唔係咁順嘅，因為我有睇佢哋嗰個採訪，佢講嗰啲嘢咧好奇奇怪怪嘅，就話要多謝樂小姐，即係行紅地氈之前咧要多謝樂小姐，因為安排咗 Aska 同我一齊行啦咁樣樣，我心諗有咩好多謝啫，好明顯係逼佢一齊行啦，其實佢都唔想嘅，即係佢可能覺得咦我上屆事後最差都應該同上屆視帝一齊行啦，你咁樣嘅安排咩意思咧？其實龔嘉欣嘅嗰個級別咧，邊度輪到佢去帶起新人咧？佢應該係拍埋佢啲更加勁嘅男 artist 對邊去帶起佢，即係比如佢同林保怡一齊行咁樣去帶起佢嘅，佢自己何德何能去帶起人啦？其實就係低配咗佢啫嘛。咁亦都可以更加之 make sure 一樣嘢咧，就係張馳豪係樂小姐最中意嘅男 artist 之一啦。跟住就講星秀組啦，俾啲機會新人啊嘛，都係嗰句。咁首先咧，佢哋一齊出現咧，我都覺得係有啲驚喜嘅，因為本身我冇 follow 佢哋嘅一啲 fans group 啦，我唔知道佢哋會一齊出現嘅。咁見到 TVB 有俾機會報紙咧，我都覺得幾開心嘅，因為報紙喺星秀後期嘅表現咧係越嚟越好嘅，特別佢換咗個形象之後咧，係得到更多人嘅中意嘅。咁但係報紙呢度，我覺得佢真係要注意下自己表情管理，佢每次上鏡嗰個樣咧都係比較惡嘅，同埋唔係好識對住鏡頭影相咯。你唔係王菲啊嘛，就算係王菲咁嘅級別嘅話，人哋一開始咧都唔係咁嘅面口嘅，所以佢要改一改咯。咁相比之下咧，子貝每次對住鏡頭咧都係比較識擺 pose， 同埋上鏡出嚟個樣咧都係比較好睇嘅。咁另外仲可以睇到 Ryan 每次咧都仲係好照顧 Ophelia， 咁呢方面係唔錯嘅。其實佢哋喺鏡頭上面嘅表現咧，大家係睇得到嘅。咁 Ryan 俾我印象咧都係比較 gentleman 嘅。咁另外再講下佢哋喺紅地氈上面嘅合照咧，有個比較搞笑嘅咧，就係一開始咧 Jenny 咧企到離天隔丈遠嘅，咁樣睇落去咧就好似佢哋好唔 friend 咁樣樣。咁當然具體我唔知佢哋邊個同邊個 friend， 邊個同邊個唔 friend 啦。咁另外咧，佢哋喺台慶當晚嘅表演咧，我覺得 Ophelia 係唱得好好。一開始 Ryan 唱嘅時候，我就覺得係 Ryan 使乜驚啊，佢一定冇問題嘅。咁我就冇特別 focus 啦。咁然後到 Ophelia 唱嘅時候咧，我就話，乜原來上葡京嘅音響效果咁好㗎？相對嚟講咧，報紙同埋 Jenny 嘅現場發揮咧，都仲係比較唔穩定咯。唱到最尾嗰個音咧，仲有人係突然間冇唱，另外一個人一把聲唱埋落去嘅啫。其實現場嘅觀眾或者電視機前面嘅觀眾咧，如果要睇嘅話，都睇得出㗎咯。所以其實佢哋仲係要繼續努力咯。咁呢度仲想講下 Ryan 準備出派台嘅新歌啦。其實成日有人估邊個女歌手去代替 Gigi 啊，邊個啊有機會啊。我覺得咧 Gigi 其實係一個 concept 嚟嘅，可以係男，亦都可以係女。我覺得 TVB 如果要揾一個去頂替 Gigi 嘅咧，呢個人未必係一個女仔嚟嘅，佢可能會係一個男仔，而呢個男仔咧好大機會就係 Ryan 啦。首先佢係冠軍人馬啦，唱功好好啦，同埋佢個背景咧係非常之適合咧去競爭叱咤嘅獎項嘅，所以喺 TVB 斷咗好似有2-3年冇再有人去攞到叱咤生力軍之後咧，咁好大機會咧新一年嘅叱咤生力軍 TVB 嘅代表人物咧就係 Ryan。最後咧，今屆紅地氈嘅最佳衣着獎嘅得獎者咧，男藝人就係朱敏瀚，女藝人咧就係 Hera 陳曉華啦。咁我覺得咧，佢兩位攞咧都係 OK 嘅，因為佢哋嘅衫咧都係着得好睇，可以講得係實至名歸啦。咁另外咧，如果你話係現場嘅記者朋友投票嘅話咧，咁好可能咧，佢哋其實喺傳媒心目中咧嘅印象咧都幾好嘅。我成日都講啦，同傳媒嘅關係好咧，其實係好緊要嘅。咁另外咧，大家都係中意 CP 文化噶嘛，咁無論男 CP 又好，女 CP 又好，男女 CP 又好，咁有 CP 得獎嘅話咧，可能流量又比較好啲啦，傳媒嘅報道又會多人睇啲啦，咁加加埋埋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呢集咧就暫時到呢度為止啦，我仲有下一集嘅頒獎禮分享嘅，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